事咋？為咗保護老婆，跛咗隻手冇所謂有冇啦。亂講嘢添啊？仲有啊，以後唔准收埋扮冇嘢㗎。OK， 以後唔收埋，多啲同你講 I love you，OK？我冇打麻醉針啊，都覺得好痹啊。嗱，小花咪幾好，又唔係個天冧落嚟，唔使拉住後面嘅。但我唔知道點面對屋企人啊嘛。唔使諗啦，嚟緊啦。家姐，打力，有嘢慢慢講，唔好喐手啊！都唔知你講乜。海小姐佢點啊？又 Hilda？佢啱啱生咗個女啊嘛，你唔係探佢咩？佢咁快生咗咩？係啊，所以咪諗住帶佢嚟探佢家姐咯。如果唔係，喺壽司鋪囉攣做錯晒啲嘢。我唔係探佢啊，我探 BB 啫嘛。係啦。家姐，你上唔上去啊？掛住個妹啊？唔使忙啦，我 call 咗佢，我諗佢而家嚟緊嘅。去到而家連説話都未肯同我講，佢點會嚟啊？今日我自己生呢個女嗰陣，我先知道原來血緣同親人真係好重要。我仲記得媽咪生 Ida 嗰陣時，我都在場。媽咪痛到要死，佢都死忍住痛，同我講要我好好照顧個妹。可惜啊，我就因為太着緊咁樣睇實個妹，管得佢太嚴，搞到明明大家係錫對方，都唔可以好好咁相處。我真係好對唔住我媽咪，都好唔對唔住我呢個妹。你知唔知啊？頭先喺我痛得最犀利嗰陣呢，我真係好想我妹喺我身邊，可惜冇可能啊！佢根本就唔會原諒我，佢根本就唔會嚟睇我。我諗你個妹唔會咁絕情嘅。我係睇過 BB 㗎。既然嚟到，我咪過嚟傾下偈咯。你家姐頭先生 BB 嗰陣好辛苦，但我知佢未辛苦完，因為做單親媽咪唔係咁容易嘅。如果得到家人嘅照顧同鼓勵，咁就會好好多。BB 健康嗎？健康。BB 一定係好想見到佢喺醫院。雖然 BB 有我呢個 AI 爹哋啫，但係都好需要你幫手照顧。咁你得閒咪上家姐屋企度食飯，探下 BB 同家姐咯。你想嚟啊？我會煲定湯等你㗎。我過佢嚟睇下 BB 先啦。翻嚟啦。啊，點解咁夜嘅？奶奶，我幫你。哎呀，小齊，你手做咩啊？瘀晒嘅？我冇搭船唔小心撞親啫嘛，聽日冇事嘅。瘀咁大笪，仲話冇事？大個仔啦，你結咗婚添㗎啦，冇細路哥咁，阿媽擔心你先得㗎嚇。知啦。誒，等我啦，搽呢隻膏啦嚇。早啲唞啊。睇住老公啊。哦，早唞奶奶。嚟，幫你搽藥膏。仲痛唔痛啊？
好啲咯。阿媽講得啱嘅，我結咗婚，仲成個細路咁。唔係啊，我覺得你好叻，好識得保護我，照顧我。喺結婚之前，我俾人話配你唔起，因為嗰陣時事業無成。但係而家結咗婚咁耐，我喺事業上都冇咩進步。你係俾公司重用，你阿爸講得啱嘅，我哋之間距離就越嚟越遠。我唔介意㗎。你唔介意我都過意唔去啊！更何況我應承過你阿爸同阿力，我會發奮搏表現，希望升職加薪，證明我有能力照顧你㗎嘛。但係到而家都未做到。睇翻最近嘅 report 啊，我哋公司大部分嘅產品嘅市場佔有率都有提升嘅。咁即係話有更大比率嘅香港市民使用我哋 Pluto 嘅產品。公司能夠咁成功，當然係全靠大家嘅努力啦。不過有一個人咧，我要表揚一下。佢雖然站到 Hilda 嘅位唔係好耐，不過佢都能夠提升佢條 line 嘅 market share。阿玲，好嘢！多謝。其實今次最大嘅功勞唔係我自己一個咯，係我條 line 成 team 人努力出嚟嘅成果。尤其是阿小齊啊，佢真係好搏命喺呢件事上邊咧，佢嘅功勞係最大嘅。我 suggest 可以考慮升佢為 ABM。係齊歡個表現啊，真係唔錯嘅。但係而家升佢做 ABM，我覺得快咗啲咯。我都贊成咧，升一個人應該睇佢能力，唔係睇佢嘅資歷嘅。況且我哋公司亦都有唔少比佢做得耐而表現有幾好嘅 sales 嘅。咁啦，小齊升職嘅事暫時 hold 住先啦，等年尾一次過進行評估。OK， 今日散會。我有啲嘢想同你講。我都係，不過仲有一個人想同我哋一齊傾。高玲，上次添叔打假卡嗰陣時，你都仲未得到教訓啊？轉頭而家你又話要升小齊做 ABM，Jackie 都已經話緊我哋徇私啦。你而家又用自己人，你係咪想佢真係揸多啲證據嚟做把柄啊？我邊係啊？小齊做得嘢咧，大家都知道㗎。你放產假呢段時間，我幫你代咗好多工作，唔係佢幫我分擔嘅，根本冇咁順利㗎。今日我截住你，就係驚你講呢句。你咁樣講，即係話俾人聽你冇料到，搞到要揾阿齊歡呢個 sales 仔幫手啫。咁以你咁樣講啊，係咪小齊幾有能力、幾做得嘢啊，都冇機會升啊？小齊係你老公，為咗避嫌咧，我短期內無論點我都唔會升佢㗎啦。佢真係冇講錯啊！小齊以一個 sales 身份，佢點可以做你啲嘢啊？嚴格嚟講，你而家容許佢咁做咧，你兩個都有過失。唔單止冇得升，而家仲有過失添。唔通你咁樣做啊，就叫做唔徇私，叫做公正啊？我話唔公平啊，真啊！如果我有過失嘅，咁你炒埋我咯。咁啊唔得喎，你係我提拔嘅，如果我炒你，咪即係話我冇眼光。咁講到底，你為自己啫。你唔可以升小齊，因為你自己；而家唔可以炒我，亦都因為你自己。阿玲啊，你諗真啲啦！我、你、Hilda、齊歡都係同一條拉，坐埋同一條船㗎。如果 Hilda 冧咗，我哋都會俾人踢走㗎。仲有啊，而家你暫代緊我位，公司啲人知道你冇經驗，個個都對你虎視眈眈，成日都想踢走你㗎。所以你做嘢更加要醒定。如果你想保住自己個位啊，你做嘢一定要夠狠。點狠啊？明知自己老公有實力可以做到嘢嘅，都撳住佢唔俾佢升啊！就連自己阿爸都炒埋，咁先叫狠啊！係啊，你講得啱啊！只要喺事業可以對自己有利，有時必要時就要利用身邊嘅人，甚至要犧牲佢哋。如果唔係被犧牲嗰個，就係你自己。你癲㗎？你咁嘅説話都講得出嘅？高玲，馬太，咩你翻個 office 嚟啊？我想揾你傾兩句，好嗎？咩事啊，馬太？上次我諗住翻公司揾 Pluto 食晏，點知咁啱撞啱嚟開會，傾開添叔件事，好似鬧大咗添，係咪？都唔關你事。係啫，
聽到心都唔舒服噶嘛。不如講翻啲開心嘢俾你知啊！我老公咧成日喺我面前讚小齊嘅，佢仲話你想升佢做 ABM 添喎。如果 Hilda 批准嘅話，年尾就可以升得噶啦。咁我哋點講啊？Hilda 姐唔批准，所以暫時冇得升住。反正你兩真係越過分。我明啦，會唔會佢揾你站到佢嘅位嘅時候，已經計劃好要炒添叔㗎？唔會啩？點解唔會啊？你識佢咁耐，你都知㗎啦。呢個女人不嬲都係為求達到目的不擇手段。佢今次逼你炒添叔，邊個最攞彩？咪佢自己咯。佢一直住呢件事立威，顯示幾咁大公無私啊嘛，難為你咯，做咗醜人。佢為咗立威攞我爸開刀，因為佢用小人之心嚟防你咯。佢逼你炒你阿爸，係咪暗示俾你知，你只係暫時代佢嘅位，你冇諗住取代佢嘅位。如果唔係，佢狠到連你都炒埋。呢個女人就係咁噶啦，搶人老公，而家連你都唔幫得佢嘅好姊妹，佢都咁害你。你睇我就知啦，佢先搶咗我老公，跟住又賣 BB， 好快逼我離婚噶啦。佢對你都唔會手軟嘅，佢覺得你同小齊唔聽話嘅話，咪遲早逼走你哋咯。佢真係會咁做？而家我哋企喺同一陣線噶啦，我哋如果唔對付佢嘅話，就會俾佢咬翻轉頭。上次我求你幫我，但我諗你係時候幫下你自己。我哋要聯手去對付呢個女魔頭。唔開心啊？咁啊係嘅，小齊今次升唔到職，俾我一定佢唔抵啦。平時佢又咁做得嘢，又咁勤力，冇理由唔得㗎。不過跟住 Hilda 咧，實俾佢撳住啫。Jackie 啊，有冇時間傾兩句啊？相信大家都知道 William 離開公司啊，佢旗下嘅紙尿片咧會交翻出嚟。我就打算展開新一輪嘅宣傳，希望可以增加 trading volume。我睇過啲資料，近年嚟紙尿片嘅市場有逐漸萎縮嘅情況出現。我相信原因係主要嘅原因就係而家好多父母只係生一個 BB， 有啲甚至乎唔生，導致香港嘅出生率咧就越嚟越低。睇嚟冇乜市場價值喎。啊，不如將咧資源放喺其他嘅產品度，咁成本效益咪仲大？我唔同意喎。雖然紙尿片市場係萎縮，但係仲未有品牌壟斷嘅情況。只有好嘅 idea 再提高銷量啦。Good point。我希望藉住新人事新作風，可以將你嘅產品重新定位，增加佢嘅銷量。你嘅意思係，如果邊一個 proposal 做得最好，咁個 product 就會由邊一個負責？冇錯。高玲，你代表 Hilda 㗎，你都可以試下爭取㗎噃。就算 Hilda 姐唔喺度，我哋 team 人有絕對嘅能力做好呢份 proposal。好香喎，唔知食得未咧嚇？傻嘅咩？啱啱先煲落，啲豬腳一排都未腍啊！誒，翻嚟啊？係啊。誒，上咗嚟啊？冇，我應承咗話煲豬腳薑俾你食㗎嘛，又搞唔掂，咪揾阿玲嚟幫手咯。唔該晒喎，唔使客氣。Come on，做乜咁生保啫？件事過咗咪算咯。阿玲都諗通咗咯。係啊，嗰件事之後咧，我學咗一樣嘢啊，就係要做大事一定要忍一時之氣。咁你諗通咗就好啦。其實小齊係做得嘢嘅，升係遲早嘅事啫。哇！真係好香啊，引到我好想食啊！睇下，哇！你真係得㗎喎。睇嚟我仲有好多嘢要向你學習啊！好啦，冇事啦。BB， 我哋出去慶祝下啦！誒，唔好玩住，我有正經嘢同你兩個講。誒，自從炒我添蘇嗰件事之後咧 ，Daniel 仲有冇咩小動作？咁啊冇，不過呢個人咧都要小心啲佢。萬一佢投靠 Jackie 嗰邊，調轉槍頭反咬我哋一啖咁啊弊。老玲，做咩喺度發呆啊？
冇啊，我諗緊紙尿片嘅 proposal 啫嘛。我想我哋條 line 嘅人攞呢個品牌。好，就用呢個嚟打響頭炮。我都想殺 Jackie 一個措手不及。冇人會諗我生完 BB 之後可以咁快出嚟搏殺。我贊成。嗱，一般嘅父母咧都會注重紙尿片嘅防漏程度同埋吸濕啦。乾爽程度都好重要㗎。BB 瀨咗尿之後噏住個 pat pat 㗎嘛，咁可以用我哋嘅濕紙巾清潔啦，就可以避免有濕疹咯。但係呢啲係實用性嘅 selling point， 我覺得唔夠 impact。有冇啲創新啲嘅 idea？哎呀，做乜嘢？嘢扭計？哎呀，換尿片時間到啦！媽咪最驚。我幫你攞片片啦。嚟，放張 BB 床隔離。喂，我洗乾淨手噶咯喎，係咪得㗎？哎呀！唉，嚟嗱，擺低，將佢擺低啊！住個頭啊！拖住個頭，係啦，放低佢。小哦，哎呀，等我嚟啦！哎呀，爹哋話同你換片片喎，都唔得㗎咧，嗬？啊！換緊尿片啦！真係估唔到你幾熟手喎！我以前喺孤兒院鬥快換尿片比賽咧，係蟬聯3屆嘅冠軍嚟嘅。你唔覺得換片好麻煩又邋遢嘅咩？搞掂晒，睇下幾靚女。哇！因為我中意湊仔啊嘛，所以呢啲咪變咗開心 enjoy 咯。你唔見我幫佢換完尿片啊，即刻唔喊啦咩？呢個就係 point 啊！如果我哋可以改變到一般父母對換片係一個又污糟又麻煩嘅經歷，咁咪得咯？你意思係將紙尿片嘅廣告做到好似係換尿片都係一種樂趣？我要令人覺得紙尿片咧唔單止有實用嘅價值，而且仲多一個層面，就係可以有一種愉快嘅親子經歷。咁啊，好似我咁諗起換尿片都開心。呢個係 selling point。不過我仲想加埋 Professor Felix 嘅意見。佢係心理學權威教授，同埋仲係研究嬰兒成長嘅專家。如果有佢寫嘅報告 support 我哋咧，就會更加有說服力。我叫你帶嘅嘢攞咗嚟未啊？放心喎，只要搞掂咗 Hilda，我擔保你同小齊都可以升職加人工。我咁樣做唔係淨係為咗呢樣嘢㗎。我明白㗎，就連你都睇唔過佢嘅為人啊嘛。咁啊係嘅，一個女人隨隨便便咁樣個男人同自己生仔，個 BB 嘅爸爸係邊個又唔講得，好明顯啦，一定係唔見得光嘅。我想佢離開 Pluto，係唔想破壞人哋嘅家庭啫。呢個係我哋初步嘅構思，佢仲諗住揾埋 Professor Felix 寫份心理報告 support 佢嘅 proposal。咁啊簡單啦，份心理報告最後會落喺我手上面，係咪啊？使唔使去得咁盡啊？如果唔係點踢走佢啊？你已經行咗第一步，你冇得翻轉頭噶啦。我去洗手間先。喂，係啊，一切都好順利。喂，我講過㗎啦，你未夠資格整壽司㗎。我未試過，你點知我唔得啫？係咪下下要撞板你先知衰嘅啫？我真係唔想俾你睇死。啊，話極都要偷學㗎。有幾似我以前。喂，做咩喺度發吽哣啊？冇嘢。唉，人哋阿 Man 都唔得閒啦，冇嘥佢啦。睇嚟有人唔開心喎。最近咧，我覺得對阿 Man 越嚟越冇 feel 啊！我真係覺得我同佢就好似清水咁淡而無味咯。應該有咩味啊？
我想要個深情啲嘅男人，激情得嚟，仲有啲浪漫嘅。唉，但係 Man 咧就成日識齋托，乜都唔做。唔通你有啲類似經歷？我冇講過嘢啊！係咪好浪漫、好深刻㗎？你諗咗去邊啊？你唔記得咗我肢體語言專家啦咩？你喺度捽手，有啲嘢嘅，講嚟聽下。嗱，嗰日咧，我哋去沙灘游水，咁佢浸親啊嘛，我咪幫佢人工呼吸咯。但我對佢冇嘢嘅喎。即係佢對你有嘢。佢將我幅相擺喺佢銀包度啊，咁係咪真係有嘢啊？唉，傻嘅都知道有嘢啦。嗱，如果你對人有 feel 嘅話咧，就要好好把握呢個機會啦。我有 feel 搞錯啊！野蠻民族嚟㗎，點溝通啫？野蠻民族我知啦，揸魚生都嘅力。係啊，得啦，唔好講嗱，千祈唔好亂講嘢啊！嗱，我而家一心一意咧做壽司師傅嘅啫，其他嘢千祈唔理。有冇見我嘅電話？你翻咗嚟嘅？又睺我唔喺度亂咁學。咁你唔教我咪自己學咯。你點可以咁做㗎？我知我唔啱規矩。你梗係唔啱啦！你要試啊，就要用真正嘅紫菜同醋飯嚟試。你咁點試到啲口感同手感啫？你俾我用真嘅材料。每一件卷物嘅高度大小咧都唔一樣，即係證明你功力未夠啦。醋飯同材料個比例咧又唔係好啱，所以啲味道啊偏埋一邊。仲有我啲飯啊太實，真係咁差？不過口感咧都算幾好，食得下咁啦。新人之中啊算唔錯。真係嘅。其實咧，我朝頭早成日偷睇你咧，又偷師咁，夜晚我自己又偷偷地練，落咗好多苦功噶啦。以後唔好再偷師啦，有咩問題咧直接問我。咁你即係收我做徒弟啊？聽日就由卷物開始學啦。多謝師傅。咁我哋要學幾耐啊？入嚟啊！江小姐啊，齊生嚟咗。唔該晒，江小姐唔好意思啊，遲到，對唔住啊。點解係你嘅 Man 咧？哦，佢就有啲公事，我傾都係一樣啫。到底係公事定私事啊？啊，你肢體語言都幾犀利喎，咁都睇到。其實佢就幫 BB 買嘢，咁不如我哋開始。其實咧，我本來諗住同阿 Man 一路食飯一路傾㗎。你未食嘢㗎？不如一齊去餐廳。好啊。有位慢用啊。好啊。有啲嘢食唔錯㗎，特別係牛扒。所以我諗住帶老婆嚟試下。你都幾錫你老婆㗎喎。我中意咗高玲10幾年㗎啦。我讀中學嗰陣咧，佢又幫我補習嘅。跟住10幾年之後咧，我哋喺同一間公司做嘢，而家又結埋婚，冇好難得先。簡直係浪漫心情，刻骨銘心啊！我信精誠所至，金石為開。我求婚求咗3次先成功。我軟硬兼施乜都做齊，最後咧我扮俾車撞，先氹到佢真情流露。跟住我同佢講話，如果真係撞到車都娶唔到佢嘅話咧，我一世遺憾㗎。唔止添啊，我仲暗中排期註冊，跟住又買戒指啦、訂酒席啦，乜都做齊晒，係等佢入頭啫。不過好彩，最後佢都感動到。搞掂，我哋嘅 proposal 終於完成啦。唉，好啦。嗱，而家咧，我哋有3個 point。第一就係我哋可以用呢一個愉快嘅親子經歷做包裝，令到父母覺得用咗我哋紙尿片之後咧，會覺得好開心。咁之後我就會引用埋 Professor Felix 嘅專家意見。嗱，第二 BB 嘅成長曲線 ，BB 喺唔同嘅成長過程裏面咧，都有唔同嘅學習階段嘅。例如0至3個月咧就係觸覺發展啦，4至18個月咧就係視覺功能嘅發展，而18個月以上咧，佢哋就開始有人格獨立嘅傾向。
我哋仲可以喺紙尿片嗰度加印紅綠藍3色卡通圖案，咁樣會有助 BB 嘅視覺學習。務求做到紙尿片咧可以輔助 BB 嘅成長，做到爸爸媽媽嘅好幫手，同埋 BB 嘅好朋友。Perfect， 呢份 proposal 一定可以打贏 Jackie 佢哋。而家唯一就係爭咗 Professor Felix 嘅專家意見，佢嘅助手咧一直都推我佢好忙。咁不如我哋遲啲先交份 proposal 啊？唔使，淨係呢2個 selling point 啊，已經可以殺晒啦。咁都啱，其實只要我哋 sell 到橋咧，個 report 可以遲啲先補翻。喂，咁加印咩圖案上去咧？咖啡，哇，好鬼香啊！係咪我上次飲過嗰扎？你話中意啊嘛，我特登叫朋友日本買翻嚟嘅。多謝晒。我熱緊啲豬腳薑啊，你食唔食啲啊？唔食啦，我聽到都驚啦。我而家咧反而好恨食碗白飯。唔係啊嘛，你叫我夜媽媽煮飯啊？講下啫。咁你係邊個咧？係。誒，Ida，我聽阿 Man 講咧話你哋今晚開嘢啊，所以就攞啲宵夜上嚟俾你哋。擺喺度啊！咁有心。喂，阿 Man 咧？哦，喺房嗰度氹緊 BB 瞓。哦，咁你哋試下啲卷物先啦。呢啲咧係我擺喺古力維斯之後咧，第一次自己親手整㗎，師傅都讚話好食，你哋試下先。好啊！你頭先家姐啱啱先話想食飯咋，你就速遞嚟啦，真係心有靈犀啊！哇，整得好靚喎！快啲試下，快試下。咁我唔客氣啦，我試先啦。我都唔客氣，呢啲係我細佬教個徒弟做出嚟嘅嘢，我要試下。點啊？點啊？好好味啊！好味啊！好似冇白費你一直嘅努力同埋堅持。原來你咁有天分㗎，將來一定可以做到大師傅㗎。真係？梗係啦，仲有你對家姐呢份心意咯喎，佢食落又特別甜添啊！嚇？係咧，你遲啲咧又要翻工又要湊 BB，咁咪好辛苦咯。而家姐咁硬淨，實冇事㗎喎。你記住咧，千祈唔好就係掛住做嘢，要睇住 BB 啊！如果唔係，我唔肯過你㗎。知道啦，你仲緊張過我。係啊，咁我咧遲啲咧就一定會送多啲外賣上嚟，同埋睇 BB，好冇？你係先好講啊。你上多啲嚟啦。好。你試下其他嗰啲先講。喂，我哋淨係顧住自己食，唔記得叫佢 Man 啊！等我叫佢。咩咁怪？我唔食嗰啲嘢，鬼妹仔。我走先啦。啊，咁快走？我沖杯咖啡你飲啊？唔啦，我聽日翻早啊，走先啊。而家好夜咯喎，會危險啊！我的士你。喂，唔使啦，平時我翻工收嘢我都係自己翻屋企嘅啫嘛，OK 㗎。唔係喎，我有熟。喂，你想軟禁佢喺呢度咩？佢唔係走仲唔翻嚟，係啦，得㗎啦。我 take care 啦，拜拜。自己小心啲啊。Good night。Hilda， 你喺度做乜嘢啊？生完 BB 就唞下先啦，咁急翻嚟做乜嘢喎？我見你屋企都冇咩做，咁都係翻嚟坐下啫。公司請到你咧，真係有福啊！邊個叫我對公司咁有歸屬感啊？我哋預備好 presentation 㗎啦喎，開始得未啊？阿 Jackie 咧都係今日 present 嘅，佢晏啲緊要事做，如果你唔介意嘅，不如俾佢先啦，好嘛？冇問題啊！ Hilda，唔好意思喎，我會唔會打亂咗你陣腳啊？唔會 ，sell 橋嘅嘢又唔係賽跑，唔係邊個快就得㗎嘛。好啦 ，Jackie 開始。OK。嗱，咁一向以嚟咧，我哋喺推銷紙尿片方面咧，主要我哋會集中喺佢嘅透氣度啦、吸水力啦，同埋佢厚薄嘅。但係我覺得呢 selling point 咧都已經比較過時，所以我希望今次特別啲，我希望係提出一份愉快嘅親子經歷。我希望每一位顧客買我哋產品嘅時候，無論係大人或者係 BB， 都一樣會咁開心。嗱，為咗配合 BB 唔同嘅成長階段啦，我希望喺我哋產品上面咧加上紅、藍、綠呢3種顏色嘅圖案，咁就可以幫助到 BB 嘅視覺成長，
到期時，我哋嘅紙尿片唔再係普普通通嘅紙尿片，而係爸爸媽媽好幫手，亦將會成為 BB 嘅好朋友。 Jackie Ho， 你根本就喺度抄我嘅橋。你講咩？你而家 present 嘅嘢，亦都係我將會 present 嘅。你要亂噏嘢咧，我唔介意，但係唔該你攞啲證據出嚟。好啊，嗰頭，你睇。真係一模一樣嘅喎，點會咁㗎？ OK， 有啲嘢冇得呃嘅。我有一份專家意見報告，你有冇啊 Professor Felix， Hilda， 你自己睇下。你而家真係話係我抄嘅橋啊？而家嘅情況睇嚟真係幾似喎。 Professor Felix 係一個心理學嘅權威，亦都係一個育兒嘅專家。我好辛苦先邀請到佢做我顧問嘅。點解你會揾到佢啊？你應該問點解有人要抄完抄足啲啊？ Hilda， 我一直咁信任你，你點解要咁做啊？我唔信囂姐會抄人橋啊！點會咁㗎？我都唔知啊。睇怕成 team 人都會打幾針，不過唔知邊個俾人震走。Hello everybody， 今日我條橋咧 sell 得非常之成功，我今晚咧就要搞個 party 慶祝下。如果你哋有時間嘅，就一齊嚟啦。囂張得佢啊！高玲，囂姐揾你啊！ 只有我哋3個人知道，就算 Jackie 都唔會咁清楚啲 details， 佢居然可以接埋我哋，會揾埋個專家。只有一個可能性，就係我俾人出賣咗。你知道邊個出賣你？我都冇諗過，佢居然會出賣我。我一路都以為佢真係為個 BB 好，所以做個 BB 嘅哎呀爹哋。佢只係想做間諜。應該唔會係阿 Man 㗎。Hilda。 呢件事好古怪，會唔會係電腦俾黑客入侵？又或者你屋企俾人 set up 咗偷聽器咧？陳景龍，你唔好同我再扮嘢啦，嗰個咪就係你啦。你懷疑我？你可以出賣得 KP， 點解唔可以出賣我？我冇做過。我冇上過 internet， 唔會有可能有 hacker 入侵啊！如果我屋企俾人裝偷聽器嘅，咪就係你裝咯。 我點解要咁做啊？我點知你啊？我點知 Jackie 咪升你職加你人工啊？或者佢同你上床咧？但我真係冇諗過你可以賤格到用個 BB 嚟接近我，就係為咗插我呢一嘢。你可以懷疑我人格，但係你唔可以話我利用個 BB。文景良成世人冇做過咩好事，今次做好人竟然俾人屈。我夠膽對天發誓，我對 BB 係真心嘅。 我話俾你聽，你以後都唔會再有機會見到我 BB 啊！點解你做得出唔夠膽認啊？如果係我做嘅，我而家同 Jackie 慶祝緊啊，仲使企喺度俾你侮辱 ？Get out！ 我以後唔會再見到你，走！BB 係真心嘅，佢竟然懷疑我。咁你認為點解會泄露到機密咧？我真係唔知，唯一好肯定嘅就係有人將嗰份 proposal 預先 copy 交俾 Jackie。如果你同 Hilda 有江小姐。份 proposal 嘅內容啊？咪高拎咯，唔通就係高拎出賣咗 Hilda？文景良，你講乜嘢啊？你黐咗線啊！你幫我老婆啊！我得估下啫喎，我都唔俾啊！喂，你黐咗線啊！你兩個喺度做咩啊？江小姐，你冇事啊嘛？ 我冇事，翻出嚟先啦。我警告你，你再亂講我老婆，對你唔客氣啊！你黐線啊！成日點咁撲埋嚟？你有咩衰嘢做唔出啊？江小姐唔好信佢添啊 ！Crystal， 我頭先講嘅嘢全部都係真嘅，你咪聽我亂講啊！唔通 Hilda 屈你啊？你想做 Hilda 邊個位啫嘛？我想坐 BM 個位係一回事，我有冇出賣 Hilda 係另外一回事，點可以拉埋一齊講啊？好啊，咁你離開公司證明你唔想坐 BM 個位，我咪信你咯。Crystal， 你咪聽我亂噏啊！ 你之前驚我懷疑你，你都離開 Please 啦，點解你今次唔可以咧？你係淨係識齋 talk 啫嘛，乜都唔做，咁人點信你啊？
佢講得啱嘅。你信個死僆仔都唔信我？算啦，咩你收手啦。你識咗佢有幾耐啊？你竟然信佢都唔信我？我先係你男朋友嚟㗎。原來做好人真係冇好報嘅。哇！做乜搞到喺人哋公司嗰度打交？咪咯，搞到成間公司都知晒。因咩事啊？唉，好似話 Man 咧出賣咗 Hilda， 反過嚟咧只係阿高玲做嘅。哇！咁唔怪之小齊咁嬲啦。咪咯。喂，呢份文件攞俾阿 Man 簽名啊！你自己做乜唔俾佢簽啊？唉，費事啦，俾人話我同佢蛇鼠一窩。簽名啊！喂，我已經好煩㗎啦，唔好再搞事啦，好冇啊？唔使驚喎，而家冇人話你係內奸，啲同事都撐你㗎嘛，係咪？你兩個啊，身為 Pluto 嘅員工，喺人哋公司度打交，有辱我哋公司嘅聲譽啊！係佢喐手先㗎，我唔理。由今日開始，你兩個放假，手頭上工作交俾其他人。叫 Hilda 嚟見我。哦。唔使擔心喎，放假咪仲好，我上頭啊。Hilda， 而家成間公司人心惶惶，喺度估究竟邊個係內奸，就連我呢個老細都俾人講我行話我包庇你啊！不如我之後就開始言論攻擊，呢個 timing 控制得幾好。你而家有兩個下屬互相猜忌，仲打起上嚟添，呢啲事我唔想見到啊！我明嘅，呢件事總要揾個人出嚟平息㗎嘛。我未決定點做，不過我真係希望你係清白嘅。我想聽下你解釋。我知呢個時候咧，我講咩你都唔會信。我唯一可以講嘅就係，我冇抄橋，我只不過係疏忽大意啫。你即係話你俾人陷害㗎啦？有冇證據？冇證據。不過亦都唔需要證據，因為我決定咗辭職。你放棄辯護？我係形勢俾人弱。不過 anyway， 我都好多謝你咁多年嚟嘅提攜。Hilda， 我轉頭咧帶埋封辭職信俾你。再見。Hilda， 點啊？嗰度點講？講咩都冇用，我辭咗職。辭咗職？佢信 Jackie 都唔信我，我就留喺度都冇意思啦。好嘅，自己做過啲乜嘢，自己最清楚啊嘛。你咁講係咩意思啊？你離開 Pluto 對大家都係件好事。你都想我離開公司？我講唔係呢間公司，我係講 Pluto 個人。你究竟想講乜嘢啊？自己做過啲乜嘢，心知肚明。早知今日何必當初啫。你唔好嬲小齊啦，我代佢向你道歉。我呢世人最憎係俾人屈嘅。我知道你係無辜㗎。你頭先都睇到啦 ，Hilda 話我出賣佢，唔俾我見過 BB。你老公又嚟打我，全公司嘅人都孤立我，連 Crystal 都唔信我啊 Sorry 啊，我唔知道件事會搞成咁嘅。我可以向 Crystal 解釋下㗎。冇用嘅，而家個個都當正我係衰人，你點講都冇用。但我知道個真相啊嘛。點知啊？有啲嘢我唔方便講，不過遲啲你就會知。你企喺度，你咪有嘢瞞住我。我哋做夫妻，你呃我唔到㗎。你唔好問啦，總之我唔會講㗎。係你做嘅，係你出賣 Hilda， 你點解咁做啊？我唔會講任何嘢㗎，我唔想傷到任何無辜嘅人。真係估唔到，我同 Hilda 會衰喺你手上。你真係變咗，唔再係我認識嘅高志玲。你點諗都好啦，阿 Man 啊，我真
真係冇心拖埋你落水嘅。原來你黐埋 Hilda 身邊，係方便你做二五仔，將份 proposal copy 俾阿 Jackie， 先阿 Hilda 一鑊嘅。而家終於水落石出啦！由我第一日做 BM 開始咧，我已經預咗會俾人跣，不過我每一次都避得到，真係冇諗到我居然會衰喺你手上，可以令我從來都冇防備過你。高志玲，你真係做得好出色。Hilda，sorry， 係我教你做大事一定要夠狠㗎嘛，你做到啊，而且好成功添啊！其實教到一個咁出色嘅徒弟，我應該開心先係。點解我而家反而會覺得心痛？你真係青出於藍，能夠令我做到信以為真，做到我可以當你係我自己嘅親妹妹咁樣。我而家輸嘅就係輸呢一樣嘢。而我呢種人真係唔值得有憑。高志玲，祝你步步高升啊！女人真係唔簡單，你可以令 Hilda 衰喺姊妹情上，你連你老公齊歡都呃埋，搞到全世界懷疑我，而我又冇懷疑過你。好人做起壞事上嚟，原來比我呢奸人仲要得人驚。幾多打擊，幾次的傷，懂得堅壯，最怕處事未曾成熟，只扮強悍。幾多傷。